呢個世界真係好炸裂，我俾你哋講講邊隻國家好似我哋咁樣瘋狂去放網貸啊！你貸款嘅時候，冇有人去調查核實你有冇工作，有冇有還款能力啊？就咁樣俾你放款啦！只要你遲還一兩日，就開始俾你嘅親戚朋友打電話，瘋狂咁樣去催收。我就想問問嗰啲貸款公司同埋銀行，你哋放款嘅時候，其實個親戚朋友都冇知情，亦都冇有簽字。請問呢個欠款同個親戚朋友有乜嘢關係啊？你哋仲唔知將電話打到人家工作單位，打俾人家領導。如果人家工作成出咩事，請問乜人來負責？你睇下人家美國都有網貸，但係人家冇有暴力催收，人家係有法律依據嘅。而我哋呢，你七大姑八大姨，凡係你有親戚聯繫嘅，通通溫炸一片。請問有冇有王法？平台放貸、銀行出資、黑社會催收，我頂你個肺！你老母嗰啲網貸害咗幾多普通老百姓啊？害咗幾多個仔女啊？我真係希望有關部門呢出來管一管，凡係想精神嘅網貸，呢個都係對人民百姓一種禍害。銀行變相通過網貸公司榨取百姓嘅錢財，我覺得全世界就只有我哋有更多網貸平台。有幾多人建議關閉網貸嘅？出來評論區講講。